咁跟住我哋再講講呢個華叔嘅問題啦。佢係由一個小學校長一路做到退休嘅，呢啲人係好重視自己喺人哋心目中嘅形象嘅。離開咗教育工作，佢喺立法會做嘅嘢，跟住就講到話喺支聯會做嘅嘢，都係好受人尊重嘅。突然之間就變咗司徒老狗，嗰個落差係非常之大嘅。咁尤其我覺得佢已經病咗，即係話佢呢個病注定係冇得醫㗎啦。就算有特效藥都好即係喺咁嘅心情下邊受到咁嘅攻擊，根本冇可能好得翻嘅。嗱，仲有嘢我想問啦。佢嗰個大江東去咧，你咪睇晒嘅。咁咧就佢個自傳咧，係喺佢知道有病先至開始寫啊，還是佢一早已經立咗心要寫呢啲嘢咧？同埋佢嗰個自傳咧，就係話佢寫後來佢病重，已經係唔再寫到啦。後來咧就係話用口述就錄音。咁好啦，咁如果真係佢死咗之後，先至再去整理佢呢一啲內容。咁有冇係虛假嘅？因為佢已經係過咗身啦，個人已經唔喺度啦。同埋佢啲錄音咧，從來冇公開過。咁而嗰個真實性有幾多咧？即係冇人知道呢個大江東去寫嘅嘢係咪真係佢自己心裏面寫出嚟，或者係佢講出嚟，或者會唔會有人修改過都冇人知咧？呢本書出咗版未推出市面賣嘅時候，佢家人喺記者招待會透露咗少少內容，但係咧喺民主派嘅人嚟講，都認為唔可以接受嘅，認為會係假嘅。譬如李炳達為首就話要聽錄音帶咁樣，就係因為佢哋覺得佢冇可能寫呢啲嘢嘅咁樣。咁但係以我對華叔嘅認識，我睇過佢咁多嘅文章。我認為係真嘅咯，即係並冇虛構或者歪曲咗佢嘅意思。但係佢冇公開過喎啲錄音帶。即係話等於一個人寫文章一定有一個特定嘅風格嘅。譬如分句分得點係佢嘅特點嚟嘅。仲有咧，我覺得咁尤其係最精彩嘅咧，就係我曾經講過嘅。即係話許家田邀請佢入黨，佢嘅嗰個對答即係話除非你交代我以前點解要歸得我我先至考慮咁樣。呢啲咁嘅口氣咧、語氣咧，我認為完全切合晒佢當時嘅處境嘅，即係唔係一個人可以幻想出嚟嘅。咁當然我哋啲朋友好早就一路話叫佢寫呢個回憶錄嘅，咁佢總係話喺度搜集資料啫咁樣，因為既然牽涉到幾十年嘅嘢，咁當然確定啲好啲咁樣，唔好出錯咁。咁但係如果照我哋後尾所睇到嘅大江東去，其實好易寫嘅啫，佢要講共產黨關係係嘛？冇乜嘢咁複雜嘅嘢啫嘛，我覺得佢係有意要拖到佢死咗先出版，咁對於嗰個衝擊冇咁大，甚至到蘇賡哲會唔會出嚟寫呢啲文章話佢解釋佢點解轉體咧？我認為係有疑問嘅，正如佢喺皇上皇親廳同我講咗2個鐘頭，佢點解要轉體？我一個質疑都冇嘅。我又覺得咧，其實司徒華咧有一個好美妙嘅矛盾嘅統一。佢反共係反現實嘅政權，佢愛戀係夢魂中嘅共產黨，所以係可以統一嘅。所以我唔睇到佢咁灰嘅，我覺得佢。就算唔係一半一半都好啦，都係唔開心嘅時候呢，只係多過開心嘅時候呢，唔係好多嘅啫。因為佢有一個美妙嘅矛盾嘅統一，佢可以將現實嘅政權，但係佢嗰個夢中人係冇變㗎，始終佢可以係愛戀到底㗎。咁所以其實佢係有安慰嘅，所以我哋唔需要咁即係
咁責備佢，或者係咁同情佢咯。即係反正佢都有酬償噶嘛。或者戥佢覺得咁難過、係啊咁傷心，都係冇必要嘅。即係唔係咁難過咯。嗰個師兄嘅一個講法咧，就即係講話司徒華會認為共產黨係完美嘅，好可惜咧就俾毛澤東呢一個人當權。如果係某另外一個人，可能共產黨就可以做得到佢心目中所完美嘅視覺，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因為咁啊，司徒華包括佢自己啦，同埋佢識得嘅好多共產黨人咧，都係佢覺得好好。我哋都覺得呢啲人都唔錯嘅。譬如佢講嘅廖一元啊，佢嘅老師啊，即係帶佢入黨嘅嗰啲人啊咁啊，都係好正氣嘅。呢個我覺得可能會係事實，雖然我唔識呢啲人啦，但係共產黨入邊有一啲人表現係咁樣咧，應該係可信嘅。如果個個都係大魔頭鬼去入黨咧，即係喺嗰個年代1949年之前喎，依家就會有啦。明知道冇乜好嘢，但係入咗去又可以升官發財啊嘛，係嘛？但係1949年之前唔係啊嘛。而依然有咁多人去入黨，甚至到冒着生命危險去入黨，就係因為佢哋睇到有啲人幾好啊嘛。呢啲咁好嘅人，我值得跟佢啦咁，係嘛？咁司徒華就會覺得由呢啲人嚟掌權咪好咯，係不幸遇到個毛澤東同埋呢啲咁嘅林彪啊，呢啲咁嘅人啫嘛，係嘛？只要你心裏邊有希望咧，乜嘢好嘢你都會諗到出嚟。就算你睇到幾即係現實係幾咁殘酷啊，幾咁污糟邋遢啦，只要你心裏邊咧仍然有希望，仍然有幻想嘅話咧，可以創作出嚟。係啊，你可以完全無視於現實嘅一切，自己作晒出嚟嘅。